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 啊，繼續跟進雲福縣嘅新聞啊。咁今日咧有居民咧忍唔住咧就同記者講咧話，政府呢個安排咧好唔人性化，仲話咧呢個政府咧真係唔知用咩嚟諗嘢嘅。政府之前咧宣布咗啦，受災大廈嘅居民咧下個月20號起開始分批上樓，可以執翻自己啲嘢啦。咁每戶咧最多4個人，限時咧就3個鐘，上落咧只限一次啊。即係你行上去執完落翻嚟，咁就冇得再上噶啦。咁你話啦，3個鐘得一次機會夠唔夠呢？咁呢一個嘅雲人閣11樓嘅居民何生講得好直接，就話3個鐘啊，肯定唔夠噶啦，一定。佢話好多居民咧都有唔少嘅心血啊，有紀念價值嘅嘢咧喺個單位入面啊，唔止1代2代啊。佢認為最少咧要有多一次嘅上樓嘅機會啊。上次都講過啦，除咗財物之外咧，仲有啲紀念價值嘅嘢，呢啲咧係無價嘅。但係上次咧，卓永興咧就叫人斷捨離啊！如果你係災民咧，你間屋住咗幾十年啊，仔女嘅證書啊、獎杯啊，或者係過咗身嘅屋企人嘅合照咧，呢啲都肯定會有噶嘛。覺得3個鐘咧揾唔揾得齊咧，仲要一次過搬得晒。阿何生咧仲提到一個咧好現實嘅問題嘅，就係咧高層嘅住戶啊。佢話啦，就算咧揾埋啲咩搬運公司啊，行得幾多轉啦。行一轉咁都冇乜意思啦，你都係人嚟嘅啫嘛。就算係大隻佬啦，一個人咧搬2轉啊，一個人搬2抽啦，大隻嘅搬4抽啊，都係拎得咁多。如果住10幾20層樓嗰啲公公婆婆點樣行上去？行到上去咧都冇晒氣啦，仲要搬嘢落嚟。政府咧究竟有冇諗過咧呢班人咧？有冇咧諗過安排人手幫手搬運呢？阿何生咧講得啱嘅，佢就話啦。個個都幾十歲啦，個個都60、70歲、80歲，上去咧都已經好困難啦，唔好話攞嘢啊！你話政府咧係咪當災民咧個個都係18、22啊，大隻個牛啊？跟住對於上次呢一個卓永興講嘅斷捨離咧，佢都有意見嘅，佢就話啦淨係話咧你自己決定啊，你自己斷捨離啊，講就容易咩斷捨離呢句嘢咧唔容易講，唔容易斷。試諗下，如果你嘅屋企咧燒到爛晒，你老婆仔女嘅遺物咧散落一地，究竟點樣斷捨離呢？點樣3個鐘內決定邊啲要邊啲唔要呢？呢啲嘢咧講就真係天下無敵啦！上次嗰個卓永興，阿何生咧仲反問政府啊，政府咧成日都話咧情理法啊，情行先啊嘛應該，咁點樣情行先呢？佢俾我哋翻自己屋企咧，好似皇恩大赦咁啊！你話係咪一語中的啊？政府咧覺得自己咧開恩一樣啊，俾你翻去執嘢，你應該咧感恩戴德。但係居民咧等咗成4個月啦，等到頭髮都白晒啦。跟住聽證會咧又爆出咁多啲離譜嘢，結果咧你只係俾佢哋3個鐘，仲要得1次機會上樓啊！你話呢啲叫做情？咁何生咧都有建議嘅，佢就話啦，起碼咧要俾2次嘅機會啦，同埋咧要幫助更高層數嘅居民咧搬運啊！呢一樣嘢咧真係要諗諗啊，唔能夠卸膊啊！咁多人。揾幾個人睇住你，睇下你有冇去第2度啦嚇。保安呢樣嘢咧都係一定要睇住噶啦，但你都要揾啲人咧幫手去到搬運噶啦。呢個要求過唔過分？唔過分啊嘛，係咪先？政府部門咧有咁多人啊，咁多人手，調動啲人手咧幫手搬嘢有幾難啊？你話驚保安問題，咁你咪派多啲人咧去到睇住嗰啲嘅嗰啲單位咯。但係而家咧乜都唔做啊，由得咧災民自己諗辦法啊！阿何生仲話咧，佢打算翻去單位咧帶走一啲較值錢嘅物品啊，一啲文件啊、證件啊，呢啲咧都係好重要嘅。仲有呢個女嘅證書啦、獎杯呢啲嘅紀念價值嘅物品啦。你話呢啲嘢咧，對於外人嚟講咧，可能咧就真係唔值錢嘅。但係對於一個家庭嚟講咧，係一個無價之寶啦。你叫佢3個鐘頭內決定邊啲要邊啲掉，你話佢有冇可能揀得出呢？唔知道各位街坊認為今次呢個政府安排點樣啦？歡迎咧留言同我哋傾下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未哋嘅撳個訂閱。再見各位。